OK，做 Terra 各位好朋友，大家好。我今日咧特別同大家講講咧，我哋喺未來4月入邊係點樣準備我哋4、5、6、7、8月去令到我哋今年去富國到呢個 Educational Conference 呢個係精油嘅研討會咧係生色不少嘅。我希望能夠同好多人一齊去呢個富國島嘅公司呢個 incentive 呢個嘅獎勵旅遊。咁你見到我背景咧就係做 doTERRA 嘅總公司啦。我連續去咗總公司11、12年噶啦。咁係疫情嗰2、3年咧就冇去到，但係咧 online 嘅線上嘅 conference 咧我都係次次都有參加嘅。咁過去呢十幾年咧，我累積咗好多好多嘅 doTERRA 嘅經驗啦，doTERRA 嘅資料啦。咁而家喺個社會嘅經濟環境係冇咁好嘅時候咧，發覺咧我哋呢個行業咧係突圍而出嘅。咁好多人講 AI 啦，亦都好多人了解到咧，而家出現咗一樣嘢叫 NI，AI 就 Artificial Intelligence，即係人工智能。咁 NI 咧就係大自然嘅自然嘅智能。咁點解咧？因為 AI 咧其實係代替唔到我哋嗰種嘅personal touch 啊，正所謂 touch the heart，touch the soul，能夠咧係 AI 有人同你傾偈，但係絕對代替唔到嘅家庭嗰種嘅溫情啊溫暖。咁所以咧，喺呢個時機或呢個時代入邊咧，如果有啲人係擔心佢自己嘅事業可能會被 AI 淘汰啊，或者係佢可能會被裁員啊，或者減薪啊，佢應該咧就係開始考慮下咧一個而家嘅所謂 slash generation，即係斜槓世代，唔係淨係年青人斜槓嘅，即係我哋年長嘅咧都係可以同時間咧運用科技咧。去喺呢個即係 AI 同人類共存嘅時代入邊咧，係可以做到啲好有意義、meaningful，對自己好、對別人好嘅一個事業啦。咁我自己做到 Terra 做咗15年，其實咧我係由1996年咧個哥哥去世嘅時候咧，我開始就追即係尋覓追求緊呢啲大自然嘅嘢，或者一啲嘅natural 嘅療法啦。咁終於喺2010年咧，俾我遇上做 Terra。好啦，咁啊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就係我背後有好多嘅資料，我而家呢個有一個簡介，簡介完畢之後咧，我會一集一集咧，大概10分鐘度咧，我就會同大家去即係講解我哋整個 business guide。咁但係而家咧，我暫時咧就唔去個 business guide 度，我要同大家去分享下我呢個屏幕。呢個屏幕咧，你要睇到咧，就係話而家我去呢度，然後咧係稍微擺出一個嘅叫做 picture in picture 畫中畫嘅情況咧，俾大家睇下。咁呢度咧，其實我咁多年來咧，我輯錄咗好多好多咧，係做 Terra 嘅一啲嘅相關嘅資訊啦。譬如呢本 Enjoyable Selling 咧係我自己寫嘅，藍色呢一本咧精英訓練營咧都係我自己寫嘅。其他你大部分你見到嘅咧，譬如呢一個咧就唔係公司俾我哋嘅資料，而係我自己咧喺過往呢一段時間入邊咧寫出嚟7+5呢個 Business Guide 其實係咩意思嘅咧？呢個第一次做嘅時候咧，大家睇到咧係2023年嘅第4季我開始做噶啦。咁而家去到2026年啦。咁呢個2026年嘅當下咧，我發覺咧，我哋再需要咧係重新再做一次。原因點解咧？因為而家嘅社會咧，可能比2023年嘅時候咧，各方面都更加困難。你會睇到我哋有一本譬如紫色嘅呢本嘅生活雜誌。呢本生活雜誌入邊咧，其實係有好多好多嘅資料咧，係特別俾我哋啲用家用嘅。然後咧喺左上角度咧，你會有一本叫創業嘅雜誌。我而家首先睇下呢個生活雜誌嘅話咧，簡單啲講咧，呢度有好多嘅資料咧，喺我底部你睇到第一頁就係咁樣。咁然後呢度入邊咧，你話係講到我哋一個即係叫做大健康嘅堡壘啦。咁由底部數上嚟嘅話咧，正確嘅飲食啦。係同埋譬如係講到運動啦、新陳代謝啦、適當嘅休息同埋舒壓啦，或者係即係防護啊，同埋將身體嘅毒素排翻出嚟啦。呢幾樣如果做得好嘅話咧，就好嘅生活模式啦。咁你會睇到有呢度後邊咧，差唔多咧每一個地方咧，正確飲食啊，或者係做運動啊，或者係休息。睡眠啊、情緒管理啊，呢個就係一個情緒管理嘅特別講緊入邊呢啲圓圈入邊嗰啲問題啦。咁根據我哋其他嘅薄荷類啊、金桔類啊、香料類、草本類等等嘅各種嘅類別嘅
精油咧就做咗呢一套嘅情緒平衡呢六種精油出嚟嘅。咁再睇落去簡單啲睇嘅話咧，就係點樣做自我照護啊？點同啲即係朋友去研究咧？整個大健康嘅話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系統嘅，包括呢度睇到嘅內分泌啊、邊緣系統啊、呼吸系統啊等等各個系統。而每個系統咧，我哋都有針對性嘅產品，同埋咧，我哋最近發覺咗咧，係有一個叫細胞律動嘅課程咧，係能夠絕對咧係幫得到咧，係運用呢啲嘅好嘅工具同產品咧，去針對我哋面對緊嘅一啲嘅問題嘅健康上啦、情緒上啦，而家甚至乎咧喺關係上啊、經濟上，我哋都可以幫到。而最重要咧，我哋係要同啲客人咧去做一個好清晰嘅健康諮詢啦。咁大部分嘅用家咧，佢會知道佢自己面對緊一啲咩嘅挑戰啦。我哋創造一個90天嘅達成自己嘅健康嘅理念啊，或者自己嘅目標啊，然後咧打造個90天嘅早午晚啊，自己啊家人應該用嘅產品嘅計劃啦，然後咧協助佢哋咧點樣掌握健康嘅。喺隔離呢一頁咧會睇到咧係好簡單嘅一句一句嘅啫，一瓶精油好簡單嘅運用，但係咧我哋喺國內咧一個即係好清晰嘅小程序啦。除咗運用精油之外咧，我哋有單方、複方之外咧，仲有係保健品啊、營養嘅補充劑啊，甚至乎個人護理啊，呢啲冚唪唥係同 living 都有關係嘅。好啦，嚟到呢度咧，你會睇到咧，淨係呢本嘅紫色呢本咧就講生活啦。咁再睇落去咧，頭先有一本咧，就係除咗分享之外咧，有啲人用下用下願意去分享嘅。跟住除咗分享之後咧，除咗分享咧，佢哋就開始咧就話：咦，原來呢個事業係可以做嘅喎。咁可以做嘅點樣咧？咁就會睇翻咧。如果我想將呢個作為一個事業嘅話咧，呢個作為一個事業就可以變咗咁樣。睇呢一本嘅創業嘅系統嘅話咧，呢度入邊咧，我哋有大概30-40頁度啦。咁就會講得好清楚咧，係乜嘢叫做 financial security 財務嘅穩健，同埋咩叫財務嘅自由。咁有啲人去即係有啲人去每日去翻工啦，用時間用勞力去換錢啦，但係夜晚可以打造個系統咧，令到日後咧有被動收入啦。呢度咧係成本嘢咧講解咧，我哋點樣係 build on 自己嘅 strength 啦，借力你自己嘅強項去做呢件事嘅。咁個系統叫做 PIPES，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事業系統啦。咁然後咧，如果你再睇翻其他我頭先想分享緊嘅嘢咧，就唔淨止係有事業系統，仲有好多其他嘅呢度上邊有嘅資料嘅話咧，我哋再睇睇我熒幕咧。咁我今日就唔同大家詳細講啦。譬如呢一本嘅精油嘅100種嘅用法啦，呢一本啦，呢度有同即係寵物有關嘅嘢啦。上邊呢度講緊咩叫森林浴啦。咁呢度講緊係國內嘅一啲嘅即係課程啊，乘風破浪啦。呢度就講解我哋整個嘅報酬制度啦，而 Enjoyable Selling 愉快銷售呢個 program 係我寫嘅，希望咧銷售係能夠無論買嗰方面啊，或者賣嗰方面啊，甚至乎一齊陪同嘅人咧，都能夠係做得好好嘅。咁所以咧，我希望能夠咧就係等大家可以去了解到咧，我另外呢本嘅叫青鷹嘅訓練營咧，呢本深藍色呢本青鷹訓練營咧，係我下一步同大家講解嘅。我甚至乎咧係有英文版嘅創業啦，我專注會講一啲 doTERRA 適合用嘅一啲嘅銷售課程啦，等等等，有好多好多嘅資料咧，係我希望響嚟緊嘅5個禮拜入邊咧，每日10分鐘，然後咧就話響未來嘅6個月入邊嘅話咧，希望協助到啲有心嘅人咧，佢真係可以做到呢個 business 嘅。咁當然，如果你淨係想做用家，你可以繼續做用家。但係如果你話你想分享嘅，我樂於協助你嘅。但係如果你話想打造一個副業嘅話咧，呢個絕對係。但係千祈唔好咁快諗住去即係全力投入去做住，因為咧唔係個個人咁容易做到嘅。你首先當佢一個副業咁樣，用你 spare 嘅每日嘅1-2個鐘頭嘅時間，去能夠創造到去我哋一個有少少成績嘅初級領袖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考慮將佢轉唔轉成一個正業啦，好嗎？我係 Stephen Chai，今日暫時係講到呢度，下一段開始咧，我要清晰同大家每10分鐘10分鐘咁講翻頭先呢一個咧，仲未同大家去完全去清晰分享嘅咧，就係呢一本綠色嘅呢一本嘅創業指南嘅系統啦。呢個創業指南系統咧，暫時俾你大家睇一睇咧，呢個系統淨係目錄呢度啫。頭先所講嘅 PIPES 咧，就包括係準備，由第9頁去到第30頁，都係教大家點樣準備好晒啦。你自己嘅心情啊、工具啊，同埋你嘅時間啊、你嘅諗法嘅話咧，
先至開始去邀請人哋點樣用你嘅一啲嘅產品去照顧佢同佢屋企人嘅健康啊，然後點樣用啲工具啊，然後咧先至做個正式嘅 presentation，介紹我哋個公司嘅背景啊，主持個分享會等等。如果啲人哋有興趣嘅話咧，我哋感召佢咧自己開一個自己嘅戶口。如果唔係嘅話，佢同你買零售都絕對可以嘅。咁但係咧，成件嘅成功與否嘅話咧，就視乎我哋後邊點樣去 support 我哋樓下嘅顧客啦、分享者啦，或者 support 我哋嘅一啲嘅經營者。咁如果真係經營者嘅話咧，佢要去願意去找尋一啲咧，好似我咁上下嘅背景嘅人嘅願意經營嘅人。因為咧，如果你揾到幾個你嘅認識或者係唔係太熟嘅人，佢係 committed and capable 嘅，佢又喜歡大自然嘅，有個喜歡精油，而佢想做呢個 business 嘅話咧，我絕對有整個完整嘅系統咧，可以幫到大家。咁去到第79頁咧，開始你要睇到咧，就係我哋點樣協助你去揾經營者。你可能冇我咁即係純熟喺呢方面嘅 system，但我做咗15年，我絕對可以幫到你嘅。然後咧再講咧就係講個 personal development 嘅個人嘅長期嘅發展，令你成為一個更好嘅你自己。好啦，呢一本嘅目錄入邊咧，係我哋有即係你會好快咁俾你立一立咧。我喺底部咧會睇到咧有呢度有100幾頁喺度，咁咧就可以俾大家睇到咧成件事成個空間我哋點樣去支援大家。連綠色呢啲咧係一啲廣告嚟嘅，有啲人唔識講嘅話咧，我哋去話俾你聽，其實好似唱歌咁啫嘛。你記住啲歌詞先，唱下唱下就可以唱到你自己嘅風格噶啦。咁然後咧長遠嚟講咧，後邊我哋好清晰嘅揾到經營者點 support 佢哋啊。最後邊嘅話咧，我哋連一個課程入邊一個鐘頭嘅課程入邊咧，點樣去用5分鐘做呢樣嘢，用10分鐘做嗰樣嘢咧，好清晰話俾你聽咧，係點樣去主持同主講一個咁嘅課程咧？呢度咧我自己做訓練做咗幾十年咧，我可以話咧係一個非常非常完整嘅一個business guide，一個創業嘅指南，絕對唔係出邊嗰啲係即係求其話俾你聽有幾好，我哋係教埋你點做，唔淨止話俾你聽有幾好，嗌你自己去做，係我哋係協助你手把手咁咧，係經過頭3到6個月嘅話咧，將我哋懂得嘅能耐啦、一啲能力啦、啲技巧啦，同埋啲工具咧，係盡快傳授俾你，而希望亦都協助你咧去再傳授俾其他人嘅，好嗎？我暫時講住咁多先，thank you so much，下次見，好快啦，拜。